我有個打算咧，就係喺2026年每個禮拜一條 weekly vlog 計劃仲未開始嘅，而家係12月29號 try 下可以點樣拍，可以點樣剪。而家係我準備瞓覺嘅時間，係，拜拜。拜。本身諗住喺呢部 cam 入邊錄開場白嘅，但係部電冇電。係啊。After 其實如果冇錄到啲咩，睇咗朋友話 Elden Ring，跟住食咗個番茄牛肉包晚餐，跟住呢個番茄牛肉湯都係自己整嘅味蕾炸彈。大家我今日教大家點樣用呢3樣嘢去黐海報啦，呢個膠紙、萬字夾同埋咧呢個嘅磁石嘅。放萬字夾啦，同埋條膠紙啦。S 型咁樣，跟住攞嚿呢啲磁石，跟住又將個交叉咧喺呢度固定住咗海報，又擺個頭嘅磁石咁樣黐上去咧，就搞掂㗎啦。30號嘅中午一出門見到隻好厚嘅松鼠，跟住今日同朋友出去食飯行下街咁。成架車好曬人，頭先嚇死我。嚟到呢個譚官 Korean Restaurant 啊！我嗌咗個牛肉石鍋拌飯，我朋友嗌咗個炸豬扒飯，另外 share 個魷魚圈。呢個豬扒非常嘅脆，魷魚圈都係非常之脆嘅。and then 就嚟咗超市買咗啲嘢，就貴價。今日我哋嚟試下呢個榴蓮味嘅威化餅，獨立包裝嘅，聞到好大陣榴蓮味啊！榴蓮味唔係好重，但係佢香味好重。以上就係我嘅評價，係好食嘅。大家好啊！而家準備跨年食提前，目前時間係19:05。